州官放火。從前有一個城市，佢裏邊有一個官，佢叫做田登。佢係一個橫蠻無理嘅人，佢成日都同人講：我個名裏邊呢有個登字，你哋邊個人個名裏邊有個登字呢，都要幫我改咗佢，唔准同我一樣。而因為佢係一市之長，權力好大㗎，所以大家都唔夠膽違抗佢嘅說話。有一年嘅元宵佳節，按照習俗呢要放花燈，有一個官員就寫咗一封告示，就話啦：本週按照習俗放燈3日。田登見到之後就好嬲咁樣話：你係咪將我講嘅嘢當成耳邊風啊？我一早就講過啦，唔准喺任何地方聽到燈呢個字。呢個告示裏邊嘅燈同我個名嘅燈讀音相同，你仲唔快啲幫我去改咗佢？官員無可奈何，唯有將告示中嘅燈字改咗做火字，就變成咗本週按照習俗放火3日。百姓睇到呢一則告示呢，紛紛搖頭咁樣話：唉，呢個田登真係只許州官放火，不許百姓點燈啊！所以州官放火呢，就係指有權力嘅人橫行霸道。故事中裏邊嘅田登運用咗自己嘅權力控制百姓嘅行為，係非常之唔合理。各位同學，我哋要嚴以律己，寬以待人。我哋要以寬容嘅態度去對待其他人，咁樣先會成為一個令人喜愛嘅人㗎。